你又嚟影啊？哦，轉個靚圈先。好，今日好開心嚟到呢個東京嘅市中心涉谷啊，係啊！哇，你好想上鏡，我俾你上鏡。呢度係涉谷嘅 Sky Lobby 嘅地方啊，呢個好明顯係一個直升機場啊。OK， 俾大家睇一睇下面先啦，睇到晒成個城市嘅觀感啊，真係靚到爆啊！OK， 睇下呢度，咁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晒成個日本咧喺東京涉谷即係市中心區一帶咧嘅宏偉啦。哇！呢個城市你睇下，一望無際都係城市，城市繼續係城市，係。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去諗喺咁樣嘅城市嘅密度或者咁嘅地區有咩生意可以做咧？其實東京個狀態都同香港好似嘅，就係有一個好密集嘅城市啊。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度諗緊咧，我哋點樣可以喺呢度去發展一啲本地人做嘅生意啦？咁點解要本地人咧？因為如果你諗一啲嘅生意啦，係專門係貨遊客嘅，咁你就會面對一啲我哋叫旺淡季啦，即係好似今日雖然都係一個中國嘅農曆新年差唔多嘅時間啦，咁但係原來喺旅遊嘅季節呢邊都唔係旺季嚟嘅。咁所以你一旺季就好多生意，但係亦都好貴嘅管理成本。一淡季咧，你就要面對一個冇遊客嘅情況。OK， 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諗緊嘅就係，當有一個成7000萬人口嘅地區，就好似呢一個我哋講緊東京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周邊度咧去發展旅遊嘅酒店項目。咁呢旅遊酒店項目咧就係面對住呢7000萬嘅人口，佢哋 weekend 咧都會興咧去生活或者去旅遊嘅。咁所以我哋咧嘅酒店嘅項目咧，全部都係圍繞住喺東京嘅周邊係啦，全部都係千葉係啦。咁大約咧去到東京呢啲市中心嘅地點咧，1個鐘頭車嘅啫。去到成田機場亦都係1個鐘頭車，去到羽田機場仲快45分鐘。咁喺咁樣嘅配套上面咧，我哋就可以滿足咧一個咁大嘅城市嘅weekend 嘅需求。因為大家都知咧，日元咧長期都係處於一個我哋叫乜嘢低水啊。咁即係代表咧，日本人咧佢哋如果要去旅行咧，佢哋嘅成本相當高嘅。咁所以佢哋唯有可以選擇其中一個去旅行嘅方式就係本地遊係啦。咁我哋就係一個本地遊嘅配套啦，令到日本人咧佢哋都需要旅遊，佢哋都會定期會去到佢哋周邊附近嘅地方啦，特別係 weekend 啦、假日啦，咁就會租用我哋酒店係啦。咁所以咧呢種嘅生意嘅模式咧就會變得咧更加穩定嚇。咁所以當你有機會你即係諗住去發展東京嘅生意啦，咁旅遊都係一個好好嘅重點，但係比較少人去諗或者忽略嘅，大部分都會諗緊做一啲嘅叫旅遊遊客嘅生意。咁但係我哋想提嘅，如果你真正知道生意係要穩定同埋要長遠同埋有得更加大嘅發展空間咧，一定要諗嘅就係有冇機會做到本地人嘅生意。咁所以我哋喺千葉嘅旅遊項目就會滿足到呢個情況啦。無論係旺季淡季都好啦，都唔影響到嘅，因為我哋係做緊本地人咧 weekend 嘅生活。咁佢大部分佢哋會做啲乜嘢咧？嗱，除咗市區呢啲活動大家都好開心啦，一家大細去睇。但係你見到呢度咧，全部都遊客為主，有外國人啦有中國人。咁但係咧，如果係喺市區，佢哋 weekend 做啲咩咧？咁梗係唔想長期留喺市區啦，就會去到我哋1個鐘頭車嘅郊區，即係等於香港我哋中意去元朗燒嘢食。咁所以佢哋多數咧就會成家人啦，就會帶埋小朋友啦，會去到我哋嘅酒店租地方，同埋咧帶埋嘢食，同埋咧喺度 BBQ。咁男士有機會去附近打 golf 啦，女士就會帶小朋友去動物園啦，之後就會夜晚一齊 BBQ 飲酒開 party。嗱，咁樣呢個生意嘅模式嘅優勢就係一個好穩定嘅優勢啦。同時間咧都有一個重點嘅就係我哋講緊維護嘅成本啦。因為大家知道啦，任何嘅生意咧都牽涉一個考慮嘅就係唔單止你諗緊你嘅生意係多唔多人幫襯，同埋你要諗一個現實就係咩啊？你嘅生意咧嘅成本貴唔貴？係啊，即係當你如果係做傳統遊客生意咧，你要面對一個好現實嘅核心問題，就係個經營成本咧係超貴嘅。因為咧太集中啦。嗱，你試想像下，你做一間酒店，
所有人咧都集中咧喺同一個嘅時間咧嚟到，跟住咧又同一個時間 check in 喎。咁你嘅人手咧要同一時間嘅數量係超多嘅。咁但係我哋做緊嘅係一個民宿形式嘅酒店牌照嘅生意啦，就好唔同啦。我哋一批嘅同事咧可以喺唔同嘅時段可以處理一個園區，處理一個園區嘅清潔同埋一啲添加咧，又可以去下一個園區。咁相對嚟講個營運成本咧就低好多啦。咁再加上咧，我哋之前都提過㗎啦，因為喺政府嘅新政府嘅上場啦，佢對於民宿嘅牌照嘅要求咧已經好嚴謹㗎。以前嘅牌照咧可以租長少少嘅，但係依家限咗呢一個嘅民宿牌照咧，只可以租到120日。咁諗下你一個物業，你一年係有365日，但係你只可以出租120日，你點樣可以賺到錢呢？你個維護成本又點樣計算呢？咁所以當我哋考慮咁多嘅重點，我哋要考慮經營成本啦，點樣可以更加平？我哋要考慮係講緊係管理嘅成本啦，同埋定期有穩定嘅客源。咁呢個呢，就係生意嘅本質同埋重點啦。所以當有機會大家嚟到東京去到千葉，咁啊可以記住聯絡我哋啦，或者可以喺呢個 link 嘅分享嘅 channel 度 book 我哋嘅酒店，咁你可以體會到咧本地人嘅生活，同埋咧點樣喺本地旅遊上面咧去有唔一樣嘅體會啊！咁希望呢一個短短嘅分享啦，喺日本一個好正嘅旅遊點，同大家分享生意嘅心得啊！亦都記住大家去提一提啊！當我哋開始要去考慮投資一個嘅旅遊嘅項目或者酒店項目，你一定要諗嘅唔單止係個物業嘅成本啊，要考慮埋佢經營嘅成本賺唔賺到錢。如果你喺咁密集嘅一啲市區做一啲酒店嘅項目呢，如果你真正了解個運作成本係相當貴嘅。我哋舉個簡單例子啊，一間房間你要租出係100蚊租金，原來有30%即係30蚊呢，係要去處理清潔同埋營運費用。都未計咧，你成個物業嘅維護啊，同埋成本。咁你先要考慮下，你每一間房嘅清潔費每次都要30蚊，但係你收嘅只係收到100蚊。你要賺錢，其實你要做嘅規模係超大嘅。咁但係相反嚟講咧，我哋做本地人生意，本地人佢本身嘅文化嘅清潔啊各方面咧都係好好嘅。佢哋係唔會去亂抌垃圾啦，垃圾係會有分類啦，就唔好似遊客咁樣咧，佢哋係會買大量嘅禮物同埋大量嘅膠袋。咁我哋要俾錢，最少都要俾最低工資，要去同你做垃圾分類。本地人佢哋乾淨到一個位，唔單止分類，有陣時佢會直接乜嘢垃圾都自己攞走。咁呢個就係喺成個生意模式咧，我哋要諗埋配合埋當地人咧，佢哋生活嘅文化去處理。OK， 好，咁啊，今日講到咁多啦，咁啊，我哋落去啦，咁啊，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 咁有機會嘅同大家分享一啲喺東京地區咧做生意一啲嘅點子，同大家一齊去發現點樣可以喺東京地區揾到高回報、高增值，讓你可以經歷生意倍增嘅機會。好嘅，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 咁啊有機會下次嚟東京千葉去旅遊嘅，咁啊可以試下我哋嘅民宿啦，試下我哋嘅酒店啦，都係嗰句，所有嘅我哋嘅民宿都係攞晒酒店牌，係有晒所有安全、消防、保險，咁啊玩得安心啲啦，亦都可以自駕同一家人一齊咧去經歷本地人嘅消費同埋旅遊嘅模式，咁同你一般去所有嘅旅遊區咧係完全另一個感覺嚟嘅。無論食嘢啊、消費啊個價錢咧，去東京市區係一樣，但係個成本係最少平30%甚至1半。OK， 咁嚟到我哋都會有同事啦，可以用廣東話、普通話招呼你，就可以咧帶你去本地日本人中意嘅旅遊點。咁啊好正㗎，喺東京食一餐3000幾蚊港紙嘅，喺千葉我哋可以揾到500蚊就食同樣嘅，都係長腳蟹，都係刺身，諗起都開心。好啦，再講啦，拜拜。咁呢度嘅市區嘅人口生意就等住你開發啦〜